今晚係呢個西班牙鬥阿根廷嘅冠軍戰啊！你好啊，姐。你好啊。你電單車都泊埋喎。嚇？電單車都泊低喎。哎呀，唔知啊，都冇人開到佢。啱啱有兩個阿姐傾偈，你擺得唔好啊嘛。可能又係講緊嗰啲物流咯，又係擺到成街都係。邊度啊？你話咁好啦，爸爸，我哋食嘢嗬。好多掛開，好仔，一般嗰位黑區落。而家啲物流越嚟越離譜，擺到周街都係啊！多過你呢度嘛？你掛開，好啦，慢慢食，落去幫佢斟水。係啊，食多啲啊，爸爸。係啦，叻啦，好叻嘅。